日咧係奶奶個大殮啊，因為佢哋咧係用嗰啲係隔離式，咁咧佢哋係冇做其他嗰啲咩爛火盆啊，用碌柚葉洗手啊，乜都冇嘅。我女女喺大酒店都睇到已故嘅先人，同埋聽到嫲嫲講嘢個聲啊。喺火葬場嗰度咧，我見到咧嗰啲花牌咧係寫住我哋一家三口個名嗰個花牌，就成日跌落地下。但我先生咧就佢乜都唔信，乜都唔代嘅，佢係又同朋友去飲酒吹水，飲完翻嚟途中咧係搭嗰啲港鐵咧碌落樓梯啊！人到咗一定年紀咧，如果淨係信自己唔信天地神鬼咧，係悟性好差嘅一件事嚟。係啊，因為呢個世界上一定係舉頭三尺有神明，睇唔到嘅嘢唔代表唔存在。唔使四圍揾啊！串樣同款眼藥水、維散、先知命角全部都有啊！快啲 click 佢哋嗰個置頂 link download 翻個先知命角 Apps 啦！好啦，我逢禮拜六咧，歡迎咧我哋所有新城廣播嘅聽眾啦同觀眾咧都收聽同收睇我哋命運解惑師啊！哇靚晒喎！過完年之後嚇，不嬲都靚噶啦，係咪沖過啲嗰啲嚇艾草啊、粗鹽啊，開晒燈啊，年廿九，學咗咁多嘢，唔係唔做啊嘛！咁啊當然啦，除咗我之外咧，我已經唔係佢家姐啦，係我已經後生咗啦。咁當然啦，就有黑咗少少嘅風水大師兄喺度。風水大師點解曬咗咁多啊？因為我覺得最近處理啲 case 太多啊，所以咧想個人咧再正能量啲，就一到中午咧就曬半個鐘太陽啦。大家都學到嘢啦。頭先我想話俾你聽咧，眾多信件啊，我又要再講一次啦。真係好多。我相信咧，新城廣播咧，即係咧呢一個咧命運解惑師咧，亦都係多個電台裏邊多個啊，係阿馬生好中意我咁講嘅，多個電台裏邊咧收信收得最多嘅電台節目啦。你望下。我次次翻嚟呢張台咧，哇！你睇下，嚟自世界各地啊！你睇下我拎，哇！拎到啊！真係，俾大家睇下先，你咪應該即係有圖有真相啊嘛！有圖真相啊！我自己都我哋唔係作㗎，真係收㗎。仲要封，我真係好驚 skip 一封，因為其實大家都係一個求助，咁所以我盡可能即係唔係我一定會將佢 keep 好，咁然後咧就係見到之後就交俾佢咁樣。咁但係即係估唔到喺信件入邊，即係咩都有，咩都有嘅。OK， 嗱你知咧今次咧收嘅信咧，即係除咗過往啊，即係英國啊、加拿大啊、澳洲啊，但係今次特別多廣州同埋廣東省，係特別多，係。咁啊，亦都多謝咧，即係咧，我哋咧，即係咧，大灣區嘅所有嘅觀眾同聽眾啦，係啦。OK， 我無論你係用乜嘢渠道睇到我哋嘅節目，或者乜嘢渠道聽到，只要你支持新城廣播，支持先知命局就得㗎啦。OK，頭先咧我喺度咧有少少咧坤啊嚟你啊，哇！嚟你啊，哇！幾多人啊？攞送啲利是過嚟俾你，跟住話咁厚嘅，話黃金嚟嘅，你開。佢真係好厚啊！但係佢真係個利是封嚟嘅喎。係啊。咁我出於八卦，咁我梗係諗住開啦，係咪先？咁但係村長係唔會點我嘅。跟住佢都係自己開。我摸到個利是，佢都知道係啊，有啲特別。係咁，佢咧呢位朋友咧就係係咯聽眾啊 ，Tony 啊，係啊 ，OK。咁佢親愛的梁思浩，本人係多年前咧有呢個師兄咧送贈咗2個咧佛牌俾我，咁啊多年來一直都未戴過嘅，乜鬼師兄啊你呢啲，係 OK 冇戴過嘅，咁而家都唔知點樣處理啦，懇請咧你幫我處理得唔得啊？哦，得，哎呀，咁就弊啦，係啦。我都話咁就弊啦。接落嚟咧，新城咧會收到好多佛像啊、神像啊，千祈唔好啊！你知唔知我有一次千祈震撼到個節目係乜嘢啊？係點啊？終於咧，嗰個電台嘅保安話你唔好再咁講，我哋搞唔掂啊！呢有一年好笑嘅，呢啲大家分享啦，即係我唔介意幫大家做所有嘢嘅，你知我個人啦。咁但係太多嗰時咧，我就冇咁多時間處理啦。阿風水大師兄就知㗎啦，你知啦，而家世界各地咧有個地方咧，就好多時咧，你去旅行團咧，佢就會帶你去一度。
帶你去得到 OK 啦 OK。嗱你哋而家咩咧？知咩咧？咁樣咧你就買啲貔貅翻去啦，咁樣就個個逼啲旅行團啲人買貔貅。係。我話貔貅唔係個個可以擺喺屋企嘅。我有陣時貔貅你擺咗屋企咧，佢係會食晒你屋企啲財嘅。即係你原本係有錢變為冇錢。啱嘅，係嘛？係㗎，唔係個個擺嘅，咁但係啲旅行團個個買。我嗰次喺電台講完之後咧，你知唔知嗰個月裏邊我收咗幾百隻貔貅，有啲係好似擺喺門口咁大。係啦，如果係咁樣，我覺得咧接落嚟咧貔貅啊、神像啊，可以嚟晒新城電台嘅。好，但係你就唔好寫俾梁少啦，你直頭話請遞交馬俊偉先生。好啦，大家嚇到馬俊偉，我點解突然間收到咁多呢啲啊？大人有大量，大家乖乖豬，唔好寄俾我哋，好唔好？但係我哋可以話俾大家聽點樣去處理嘅。信件係可以嘅係嘛？信件梗係絕對可以啦，係我哋都係希望即係幫下大家呢個求助咁。好，風水大師，咁我哋處理啲信件咧都有太多啦，逐啲處理。咁有冇啲揀出嚟㗎？有揀咗，係因為佢嘅得意，除咗佢嘅一個信件好得意啦，嗰個信紙，佢仲有小朋友嘅相嘅。咁嗱，唔俾大家睇啦，係啦。咁佢就話小朋友唔係好認得嘅，俾啦幾得意個小朋友，同我一樣咁得意。好啦，我去翻呢度先。好啦，佢話村長咁咧，其實上次咧就寄咗兩母子嘅相俾你，咁嗰個女仔係啦，咁佢話咧，佢叫係咪可以改名啊？講翻名啦，阿 wing 啦，係啦，咁啊，佢就俾個全名同埋出生年月日啦，咁樣。佢話4年半之前咧，佢話即係佢愛情都出現咗問題啊，即係成日俾人呃錢，咁啊有幾多咧就呃幾多，好痛苦。咁啊想問下愛情運，同埋咧佢而家咧都有拍拖，咁啊最衰咧就係即係佢話。即係應該係佢嘅另一半啦。佢話佢就衰咗，係啦，衰咗啲嘢，咁啊而家坐緊監，未判嘅咁。咁而佢同 BB 咧都係單親家庭，湊得好辛苦，放鬆自己嘅時間咧都係冇，壓力咧都係好大。咁佢就想問下啲健康啦，問下愛情運，同一世都咁貧窮。我想講你都未到一世，唔好覺得自己一世都咁貧窮啦，係啦。佢話想知暫時都比較貧窮嘅先啦，暫時。冇錯，唔好諗一世嚇，唔好講一世呢個字啊嚇。OK。冇錯，咁佢想知道點樣？佢係你嘅忠實聽眾，希望村長可以解決咧難題。多謝村長，希望抽到我呢封信幸運兒。抽到 OK 嗱，俾個建議你啦 OK 嗱，我交俾阿風水大星咧，但係因為我睇咗 BB 個相 OK，咁啊既然咧聽緊新城廣播咧，命運解惑師咧，小朋友啊嚇 OK，佢個頭咧太扁啊 OK，係啦，咁所以咧因為有陣時咧可能佢有爛瞓啊，你知 BB 咧爛瞓咧會瞓扁一個頭嘅，係啊，你知唔知因為 BB 個蓋即係嗰個骨未起，係麻煩啊媽媽，你聽到咧阿思浩哥哥咧講咧，麻煩你咧就係我而家假設啫，你揾個手咧，我唔計你摸我㗎，唔係我揾隻手咧，我唔計你摸我，我介意咧，sorry。你明唔明啊？我翻去揾咗碌柚去洗手啊！摸完之後，係咪即係多啲捽下個 BB 個頭，因為太扁啊！你望下，扁到真係好緊要，多啲捽下，係啊，等捽翻完個頭，捽到㗎。捽到㗎，因為佢而家啲骨未形成咧，你多啲捽下佢，係冇錯冇錯，捽翻圓啦。OK，好啦，係好啦，交俾風水大師。OK，係啊，其實咧千祈唔好話自己一世啦，因為每個人都有三衰六旺嘅時候啦。咁的而且確，依家佢行緊嘅運咧係比較困難啲嘅，因為佢嗰個命咧就火比較旺嘅。咁而家行到咗又係赤馬紅羊呢咁嘅年份啦，重大劑啊！赤馬紅羊啊，係啦，咁就其實就希望你咧呢段時間咧捱一捱過去先。咁我個人認為喺愛情運上面咧，你話唔係咁好。事實上，因為呢個八字裏邊咧，我哋叫做有好多嘅煞啦，煞就代表咗一啲叫做即係唔係正緣嘅。唔係攞到咁多正嘅姻緣啊！冇錯，就但係咧你要經歷咯，必須要經歷咯。咁啊，你依家呢個我覺得都未必係正緣。係啦，咁就可能佢亦都有呢個坐監嘅機會。我覺得咧，你要釋懷下先。可能好多時候咧，條命咧都要靠自己嘅。係有啲人點解希望有正緣咧？因為女人咧都希望有個依靠嘅。係咁，但係就因為有啲人嘅命咧就叫做勞碌命。即係要靠自己啦，咁樣講非常之希望你係要明白要靠自己。咁你話依家係好攰，咁咧呢個八字咧有一個特別好嘅
點嘅，就係母憑子貴嘅。係咯，靠仔女咯。佢個仔幾好啊！我想話俾你聽，唔錯唔錯啊！咁啊，依家去養大呢個 BB 咧，應該係比較辛苦啲嘅。但係嗱，我講翻個年份啦，5年之內係辛苦啲，但係去到2031年之後咧，就會好好多啦。好啊，好啊，好啊！亦都係 BB 大少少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啲啦。咁我如果問欣源問我個人建議你唔好去追，唔好去求，慢慢等下先。最緊要係靠自己養大個仔女先。係嚇咁啊！未來嘅話咧，下一段可能會比呢段會更加好，所以放低咗呢一段先。係啦，將來有仔福享啊，好啊，好啊，係咪啊？係你做人阿媽，你都想享仔福㗎，係咪？我想而家已經享啦，應該出嚟做嘢咯。係啊，你估我唔想啊？唔好意思，交俾風水先。咁啊就捱埋呢5年之後咧，嗱我哋即係讀書都知啦，咩叫勞其筋骨啦，即係你要成就大事或者要憑住呢個子貴嘅話咧，呢段時間你就辛苦啲。咁咧你個八字咧攞翻個水嘅話就會比較好啲。平時咧我啊建議咧，即係有啲海邊啊，或者係河邊啊、江邊啊，都可以多啲去行下。因為咧，我哋話人咧最緊要就通過一啲叫做氣運嘅助力，而大自然嘅力量咧係最好嘅。好啊！喺海邊咧又可以散下心，又佢嘅壓力咁大。同埋要散下佢啲火啊。所以佢要行下海啊，行下湖啊咁咯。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當然啦，條件好嘅話咧，就一定係去旅行啦。但係而家咁大壓力就難嘅。我有一個好好嘅建議嘅，如果你屋企係有地方咧擺個叫做地球儀啊。係啊，細細地買一個咯，文具鋪。係咁咧，你係對呢個世界係有盼望嘅，對呢個世界係有希望嘅。我從舊年開始，我唔知點解我自己係好奇怪，我睇風水啊嘛，去每一間屋企，但唔知點解咧，我咁啱好接到啲客啦，都可能都有中產以上啦。佢屋企無一例外有個地球儀。放眼世界啊嘛！我即刻聽日買個地球儀啊！係啊，係啊，真係㗎！起碼俾阿仔放眼世界先咯。你逐啲教下佢咯。係啊，呢度係邊度？嗱，呢度係緬甸。嗱，你圈起佢啊嚇，OK。一嚟就緬甸嘅點解咯？你小心啲。唔係，小心啲。下邊 KK 語。俾佢認住，係啦，認住呢度柬埔寨。嗱，呢度去到邊度咧就咁樣啦，即係認知咯，認知多啲咯，係咪？媽咪之前帶過你去泰國嗱，就喺呢度啦，咁樣。你咪要多啲認知。當你認識世界多啲，你又可以放眼呢個世界啦，係咪？係，同埋咧，啱啱風水師兄都提過，即係可以就去下海邊啦。我記得喺個信裏邊佢有提過，可能未有太多嘅時間啦、壓力啦，咁可能係同小朋友一齊喺海邊行下啦，係啊，冇錯，係啊，唔同嘅環境真係會影響到人，同埋咧擺個地球儀咧去望眼放眼嘅世界，呢個人嘅眼界高咗啲咧，其實你自己嘅 level 都高啲嘅，係嘛？OK，你啊睇下你攞個八字睇下可唔可以享到仔福啦？人哋可以享到仔福啦，享仔福啊！我唔理啊，當係啊，我正聽日先買地球儀先啊！乜嘢仔都好啊，係咪？咁啊幾好喎！如果係嘅話，我又唔介意風水師兄廢彩哋兩個。係啦。好，咁啊當然啦，就係歡迎繼續大家。有冇補充啊？風水師兄？佢突然間嚴謹咗。係啊。唔係，有冇補充？我見到好似好多電話要入嚟。係啊，我哋係好多電話啊。係。OK，我哋阿朗哥，我哋係咪要去廣告啊？係啊，OK，阿朗哥俾曬旨意啦。係。好啦，咁啊轉頭翻嚟，我哋馬上聽你電話啦，我哋去廣告先。好啦，多謝晒咧所有嘅聽眾同觀眾嘅支持啦。好啦，咁啊電話旁邊裏邊咧已經等咗好耐噶啦，對唔住啊。好啦，接你個電話入嚟。阿貓媽係咪啊？阿貓媽。你好 ，Hello 你好啊，係阿貓媽係啦 ，OK， 係我係林思浩啊，仲有麗麗同埋風水大師喺度噶啦。係你好，馬上講呢個問題，等我哋幫你解決。係師傅村長阿麗麗你好啊，係咁就我就係單親媽媽嚟嘅，咁好辛苦先湊大個仔啦，咁但係最近發現呢個仔就喺網上識咗個外籍女仔，
咁我就唔係好贊成佢哋一齊嘅，亦因為咁咧就變咗兩母子就冇偈傾，咁亦都係冇嘢講，咁個關係變得好緊張同好差。咁想問下師傅有啲咩可以幫到？嗱，你哋交俾我哋嗰個嘅係你仔仔嘅八字嚟嘅係咪？出世日期係咪啊？02年啊嘛，啱唔啱啊？嗱，我唔讀後邊啦。OK，係嘛。好，咁啊，馬上幫你開一個盤睇睇啦。咁我諗咧，即係你阿貓媽咧，就係最擔心啦，就應該咁啦。啊，仔仔係啦，我唔係唔俾你拍拖，但係你揀個外籍人係啦，咁啊，媽媽難溝通啊嘛，係咪啊？同我問我反而我想問媽媽，點解你咁反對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咧？嗰位係嚟打工嘅外籍女仔嚟嘅，係外傭姐姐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啦，OK。咁嗱，OK，係咪即係第一你就唔係太喜歡，應該咁講啦，即係你心目中嗰個嘅期待同埋就同你有啲落差啦。第一佢係一個即係外邊嚟嘅姐姐，第二就係可能亦都大過你個仔，啱唔啱？係咪？同齡嘅。哦，同齡 OK，係啦。第三就係你覺得好似。點解仔仔會揀一個即係唔係你心目中嘅人啦 ？OK， 咁啊好啦，開咗個盤睇啦，好唔係你放心啦，可能個盤一開咧，好快嘅咋，霧水嚟嘅咋，1-2年冇嘅啦，咁你咪放心咯，又唔係終生嘅，你咪俾佢玩下啦，當學下經驗嚇，學識下啲嘢翻嚟。咁啊，即係睇下我唔使講啦，咁就。係咪成個電話都唔使講㗎？唔係點解我咁講？點解咁樣講咧？你好啊，我係風水啊，因為啱先我一開個盤咧就係的而且確呢個唔係啊仔仔嘅正緣嚟嘅。係咯。嗱，你話佢耐咧，我覺得2028年之前點都散㗎啦，因為阿仔仔嘅正緣咧冇咁快到嘅。咁但係咧佢喺結婚之前一定會拍多幾次拖，因為佢呢個財咧肯定係會有嘅，而且咧好多不正常嘅姻緣會嚟啦。不正常嘅姻緣咧就係可能係外國嘅婚姻啦、離過婚啦、比佢大嘅啦，又或者係比佢細好多嘅都會出現嘅。咁啊，佢依家就啱啱好開始遇到嘅呢個非正常嘅姻緣啊。咁啊，可能。嗱，作為父母嚟講咧，我覺得呢個擔心係好正常嘅。咁啊，但係有啲人嘅八字命盤裏邊咧，如果你唔俾佢經歷呢啲不正常姻緣先再去結婚嘅話咧，遇到咗之後咧，會不斷結離離。其實呢樣嘢先係最辛苦噶。不如咁啊，嗱，阿媽媽係我知你擔心乜嘢，你就當俾個仔放眼睇下呢個世界，知道咩係好，咩係唔好，遇到一啲經歷，等佢個人成長。OK， 嗱，我明你擔心嘅，但係你如果一開咗個盤，呢個又唔係佢嘅正緣，你咪俾佢學下嘢嚇，知道乜嘢係原來係咁嘅嚇，即係食下世界各地嘅嘢。喂，阿媽媽，你都做過後生女啊，係咪？你都應該係見過下唔少，你先會係啦。阿黎你喺度笑喎，係啦，冇錯，阿黎你都食過唔少，先揀而家呢個老公啫嘛。如果唔係點？佢點揀？食過唔少好嘢。心甘命抵咁停落嚟啊，係咪？我係咁樣建議阿媽咪嘅話咧，因為仔仔咧其實個八字咧相對嚟講內斂啲嘅，咁你如果要佢真係真正有成長，或者係令到佢未來個婚姻啊、事業啊或者財運更加好咧，呢個時候就係最好嘅時候。呢個時候咧，我想俾一個字俾佢添嘛，叫野性嘅野，俾佢野出嚟。係啊，等佢哇，係啊，冇錯，冇錯，知道啦，原來都係咁嘅啫，都係一模一樣啫。唔係，因為仔仔個八字咧野完之後咧，佢就先會知道係會收翻嚟，但係收翻嚟嘅時候咧，因為佢個八字咧係好多無水情緣啊，收翻嚟都未必係啱，但係相對嚟講咧可能會即係話同普世價值更加符合咗，再到最後佢會諗通，所以佢會經歷3個階段。而家係野嘅，再野啲都冇所謂。嗱，應該咁樣講啦。嗱，我聽晒風水大師兄俾你嘅意見，我亦都俾一個意見你啊。嗱，OK，你咁難單親媽媽捱大咗個仔啦，
你梗係想個仔喺自己身邊啦。你明知呢個係霧水姻緣，你咪放佢咯，係咪？嗱，你唔好因為咁樣而同佢嘅關係破裂咗，唔值得啊嘛，即係唔值得啊嘛，係咪先啊？你就算你放佢啊，佢原來1-2年貨仔，你咪放佢咯，係咪先？佢又唔係將來會跪低斟茶俾呢個個，你中意點就點啦咁。嗱，唔好因為呢件事，我想話俾你聽，破壞你同你姐姐嘅關係。係，你明唔明？我而家咧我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傾偈嘅時候咧，我諗住3不原則啦。男人有3不原則啦，係啊，不主動、不抗拒、不負責啦。係咁，但係你同阿吳秀波係一樣嘅喎嚇。我嘅吳秀波係你個 friend 嚟㗎嚇。咁我覺得作為媽咪咧，我有個3不即係你記住呢個3不啦嚇。係。第一個不否認，即係唔好否認仔仔嘅呢個成長，佢嘅呢個即係愛情啊，係其實好偉大嘅，你唔可以否認佢，即係每個人嘅角度唔喺度，都係咯。第二個咧，唔好干涉佢，不干涉，係不否認，不干涉，係啊。跟住第3個咧，其實咧佢因為內心咧相對嚟講比較懦弱啲，你唔好踩界，唔好踩佢內心嗰個。好多小朋友嘅抑鬱啊，到精神嘅問題，你一踩落去，你後邊嘅問題更加大啊！唔好啊，真㗎，你要記住，仔仔同你係一生嘅，嗰啲只不過係一啲我叫虛空過往啦。如果你仲大方啲咧，你話一日作出個奶奶嘅本色，你執一大堆衫，麻煩你幫我洗埋佢。我以為做啲咩？係幫我洗埋。啱啱個女朋友嘅角色又係做開喎。係啦，做開你，你想做我新抱咧，幫我洗埋啲衫佢。考驗佢係嘛？佢可能唔使200年啦，轉個頭啊！你阿媽咁樣嘅咁啊？係啊，有時候係咁㗎。嗱，你又唔使同你仔有啲咩反面。有時候我哋度咧都話成日都係物極必反啦。有時候你冇辦法去破咗佢嘅執念嘅時候咧，你放大佢執念，係啦，可能佢會翻嚟。你越對佢另一半好，佢仲唔驚？係我將來入到呢個咪好多嘢。係啦，我就係話啦，仲要錢，轉個頭即刻走。因為有時候你成全咗佢嘅時候，佢先知道未必係佢自己想要嘅，明唔明啊？明白。我頭先我見你聽得咁開心嘅嗱，我最中意所有新城嘅電台嘅聽眾咧，嚟揾完我之後，個個都開心、精神爽利咁走。笑住，記住一樣嘢，你同你姐姐嘅關係唔好破裂。冇錯，因為佢而家呢啲咧，無論係呢一個啦、下一個啦，都係一啲霧水情緣，亦都唔係正姻緣。你咪當佢去見識下呢個世界咯，係咪？睇下，同埋亦都咁講啦，亦都我借一首嘅歌啦，話俾你聽咧。好多時人生咧，必須要愛上一個或者遇上一個先上到一課嘅。一個上一課。係啊，真㗎。嗱，你都試過做後生女啊？你係咪一拍拖即刻結婚啊？係咪？唔係。咪係咯，嗱，你都嘆過唔少嘢啦。同埋千祈唔好咁樣打擊啊，因為咧，係。因為我想話，阿風水師完全百毒不侵啊！對於我哋兩個而家，因為我自己係咁睇㗎。對於仔女嚟講咧，啲愛情啊，你如果唔係成就佢咧，你越係打擊佢哋兩個，越係緊密，越係打擊嘅愛情越係偉大㗎。你變咗罪人咋？你明唔明啊？你越服你俾佢去咧，你知唔知好多時都係咁㗎？佢哋將佢哋嗰啲嘅戀愛咧，如果好多挑戰咧，佢就覺得佢哋好似咧，哇，兩個係海枯石爛，海枯石爛啊！係啦，越係打擊太偉大呢個愛情。俾佢你聽日今日唔好翻嚟瞓啦，係啦，幫我攞埋啲衫去洗啦。可能佢嗱臨即刻翻嚟屋企添。咁我想問多少少得唔得啊？我想問下，咁佢個正緣係幾時會嚟，同埋嗰個係咪真係適合佢？頭先冇心機聽書呢嚇，貓貓嚇掛住同我哋玩呢嚇，聽唔到阿風水大聲講咗佢嘅正緣咧咩嚇？佢正緣咧係30歲之後㗎，所以咧就唔需要咁急。如果再準確一啲咧，話俾你知係33歲。係咪？明白，係咪？明白。
快啲而家快啲執啲衫出嚟俾人洗。同佢修補翻好啲關係。點樣修補關係？成全佢咪得咯，成全佢咯。係啊，嗌埋翻嚟飲湯咪 OK 咯。係啦，你話媽咪煮埋飯俾佢食啊，佢好少煮到我哋中國餸，煮埋飯俾你食。你越係咁，佢就你個仔就覺得好似欠咗你咁啦。關係就係咁樣修補翻嚟㗎咋，明唔明啊？你記住一句説話，記住一句説話，人生最叻嘅橋就係你越唔想佢哋一齊，我越要你哋兩個喺一齊。佢就反而覺得哎呀咁順攤嘅，好驚。係啊，我覺得呢個都會好驚㗎。係啊，咁同埋個仔仔唔敢對你嘛，你樣樣都做得咁好，你煮埋飯俾佢食喎。煲埋湯係啦，方術先話你要記住一樣嘢嗱，今日真係醒你一句説話，你同你仔仔係一生嘅母子，亦都係經歷咗好多樣嘢先嚟行到今日。呢啲係啲霧水情緣，你由得佢啦，唔好阻止佢添。但係有一點提醒下你啊，我哋話成全呢就係情感上面嘅成全，經濟上面就唔需要成全嘅嚇，要佢自食其力。錢唔需要俾佢啦，係咪？知唔知？係，知道。係啊，好，係啊，你明唔明啊？知道。你仲有時拍下個仔，攞多啲經驗翻嚟啊嚇！我哋要攞多啲錢翻。經驗 OK，嚟嗱，聽住你笑住走，我都開心晒啦。OK，多謝你之前命運解惑師，亦都多謝你咧，即係將你哋嘅人生嘅問題交俾我哋。我睇住你開開心心走，記住啊，頭先嗰句説話係真㗎。你同你仔仔先係一生嘅母子啊嚇。OK，好，咁我哋休息一陣之後咧，轉頭翻嚟要聽打電話啦，好多人等緊啦。頭先聽眾就笑住咁走啦，睇呢位聽眾先 ，Karina 喺度 ，Karina，喂，你好啊 ，Karina，師傅村長阿黎你好，你好啊，係啊，多謝你等咗咁耐嚇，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係。係啊，今日咧係奶奶個大殮啊，咁咧就係我即係我同個小朋友咧，喂，聽唔聽到啊？聽到，就翻屋企先，因為咧因為佢哋咧係用嗰啲係就儀式，咁咧佢哋係冇做其他嗰啲咩藍火盤啊，用碌柚葉洗手啊，乜都冇嘅。咁咧我哋翻嚟就自製一個火盤，自己做嗰啲藍嗰啲啦。咁跟住咧我先生咧佢就係佢係又同朋友去飲酒吹水，先翻屋企。咁咧佢應該係飲完翻嚟途中咧係搭嗰啲港鐵咧就碌落樓梯啊，好多好長嘅條樓梯度撲到咧撲到見血啊，手啊腳啊，我就想請問咧，佢係喺火葬場嗰度，因為我見到火葬場嗰度咧，哇嗰個氣場咧係仲混亂過大酒店啊！即係連我個女女咧。都喺大酒店，即係點講？我女女喺大酒店都睇到，即係都睇到已故嘅先人，同埋聽到嫲嫲嗰個即係講嘢嗰把聲啊。係但係去到火葬場嗰下咧，我就發覺，即係我就好唔舒服啊！佢係好頭痛啊。佢好頭痛。反而我就代晒啲，即係我哋其實大家都有代嘢嘅。咁但係我個女咧就係乜嘢咯，但係我先生咧就佢乜都唔信，乜都唔代嘅，唔知係咪佢乜都冇代咧，佢就翻屋企途中就咁樣咧出事咧，佢係真係好犀利，未試過，就點樣手腕，應該係跌到手腕手臂啦，腳嘅膝頭哥咧側邊啦，兩邊膝頭哥定一邊啊？同埋翻到嚟屋企咧，好似鬼上身咁樣，係搏命。對住對住自言自語啊，同埋搏嘢鬧人嗰種咯。嗱 OK，我想問下一樣嘢嚇 ，OK，點解會咁樣？你俾我哋嗰個八字係61年嗰個係你嘅八字嚟嘅？
唔係佢。佢嘅係咪？OK，好好嗱。阿風水大星馬上幫你咧，丈夫開咗一個盤睇一睇先。嗱咁樣講啦，我先等阿風水大星開緊盤之際咧，我要俾啲時間佢咧。我同麗麗講下，嗱，無論係用乜嘢宗教儀式去出殯啦，無論係西方宗教啦、佛家啦或者道家啦，都未必一定係如我哋即係等於我哋睇電影咁，又會有破地獄啊咩咁，即係唔同嘅宗教就有唔同嘅儀式。其實佛家咧，佢都會用佢哋嘅經文超度嘅。OK，其實不過可能佢誦緊經嗰時你唔知，其實佢哋都係做同一樣嘅嘢。我簡單啲解釋翻俾聽緊嘅聽眾聽。其實唔同嘅宗教都會話俾佢聽，你而家已經走咗啦，你要去下一條路啦，你要點行啦。其實啲經文係教佢點樣行。其實啲經文係引導佢去另一度，OK。咁所以你話我哋在世人啦，我哋叫在即係陽間人啦。咁嗰啲經文啊，或者呢啲儀式咧，其實唔係俾我哋睇嘅，其實係俾佢哋嘅啫，OK。咁但係你話好似做少咗喎，我哋會唔會有事咧？咁樣嗱，如果真係好擔心，喺呢啲叫做即係氣場唔係咁好嘅地方，會即係逗留得耐啲啊！咁我成日都話咧，簡單啲嚟講，咁你翻到屋企，唔好即刻翻屋企啦，即係去完呢啲地方，去有啲人多嘅地方度啦。第二係啦，第二有碌柚葉又好，嗱有3種葉嘅，碌柚葉、黃皮葉同埋柏葉啦。有嘅話，咪攞嚟沖下涼咯，等洗走自己啲霉氣。再簡單啲，冇啦，買支7色花嘅沐浴露，最簡單啦，我哋啪啪啪啪咁啊沖涼，咁啊沖啦。再冇啦，屋企啦嗱一紮粗鹽都有啦，係咪？粗鹽艾草係啦，粗鹽冇艾草都算啦，攞紮粗鹽省下自己嘅人啦，等個氣場好啲啦。實可以做到嘅，OK。咁你老公你話唔信？你唔信你沖涼，你都要沖啦，係咪？加紮粗鹽沖有乜分別咧嚇？同埋，但係村長佢係未翻屋企嗰下，即係受傷啊！咁我想問一樣嘢啦，我想問一樣嘢啦。嗱，佢媽媽走 ，OK，即係我哋叫孝啦，即係佢已經帶咗孝喺身，就算佢冇去到殯儀館，冇去到殮房，冇去到火葬場。佢都其實個氣場，因為佢有大孝喺身，其實都係差嘅。嗱，都唔講你去唔去嗰度啦。咁你有親人過世，你嘅氣場都係真係差嘅。如果唔係點解風水大師嗰啲睇到，喂有孝喎呢一年咁樣，因為睇到啊嘛。咁你唔係去咗呢啲地方先差嘅，因為你屋企人走咧，其實都係一個氣場唔好噶，OK？你明唔明？我想問多一次你咧，喺火葬場嗰度咧，我見到咧嗰啲花牌咧係寫住我哋一家3口個名嗰個花牌，就成日跌落地下。其實由大酒店準備出行，即係送嗰個即係出去啦，去火葬場嗰下，我發覺佢哋啲工作人員咧拎某啲人嘅花牌係特別拎仔啊，因為佢有幾個仔嘅，特別拎仔嗰啲花牌就唔知點解冧咯，但係反而其他嗰啲人咧就冇冧，跟住咧拎到去火葬場咧，我見到係仔，因為仲有幾個仔，嗰啲仔嘅花牌同埋我哋一家3口個花牌成日冧係嘛？冧，我想問下怕代表乜嘢啊？怕唔怕？OK 嗱，嗱風水大師，仲有我仲想見到嗰啲棺木，係。嗱，你聽完晒，我就逐個幫你解釋好冇？嗱，你細心啲，我好擔心啊，因為聽完風水大師兄嗱，你哋而家前事唔好計啦，撞到嗰啲冇得翻轉頭啦。呢幾日咧，大家都要攞啲即係你聽下大聲攞啲嘢沖下涼啊，整下嘢啊，因為始終咧有孝喺身咧，個氣場都唔係太好噶。OK， 好，呢個時間交俾風水大師先。係，其實咧，首先要同大家講咧，人到咗一定年紀咧，如果淨係信自己，唔信天地神鬼咧，係悟性好差嘅一件事嚟嘅。係啊，因為呢個世界上一定係舉頭三尺有神明。睇唔到嘅嘢唔代表唔存在，係咁啊！呢樣嘢其實就亦都可以代表咗呢一切嘅發生啦。因為親人啱啱走嘅時候咧，其實佢一直喺度睇住你嘅，佢只不過係希望你同我有個更加好嘅告別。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又會有一種叫做
牽掛你，有啲嘢想提示你，一次又一次再去提示你，直到你會明為止。所以李先生咧，呢次去到嗰個火葬場嘅時候咧，你見到好多花牌嘅跌倒，或者好多花牌嘅冧低，亦都係預示住嗱佢仆親啦。先人唔係好高興啦，應該咁講。係啦，即係你個孝心唔出嚟啊！因為孝心係一個好強嘅能量嚟噶。你即係點解好多人話屋企人走咗咧？我要盡孝，我要做好多場法事，我要將我原先未盡嘅心意完了佢。咁呢個係一種能量。咁啲親人先可以去到一個我哋講好舒服嘅地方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話阿先生咧，可能對呢樣嘢咧冇罩忌啦，就即刻就去咗飲酒啊。咁咧其實係好罩忌㗎。呢樣嘢咧一定，因為你去個大酒店又好啦，去個火葬場又好啦，其實嗰度極其地多靈體，係啦，你唔知道邊個係親人仲好啊，其他嘅嗰啲咧係尤其你先生咧，佢係嗰個相對嚟講寒啲嘅月份啊，個八字都係陰噶，但係佢自己唔知啊。最驚就係唔知嗱，有啲人咧。佢對呢種叫做神奇古怪嘅嘢咧，就直接有天眼見到啊，有聲音睇到啊，呢種係好事嚟㗎。起碼我知道有睇我個女女睇我女女，我知啊，感受到我知啊，呢啲係好事，佢會驚啊嘛。但係你個先生佢唔識驚，咁呢樣嘢咧，我點樣你都唔得，咁我咪現世嚟棘低你咯，或者令到你有其他嘢嘅發生咯。係啊，你明唔明啊？咁我咪整蠱你咯。師傅話我擔心咧，嗰啲花牌跌落地下嗰下咧，有好多其他嘅嗰啲好多不停有棺木出入啊！我好擔心嗰啲，因為我女女都發覺有啲新嗰啲又出又嚟啊，跟住即係有嗰啲棺木啊，準備。教會嗰啲咧，教會唔理啊，教會唔理咧，就得佢有得嗰啲花牌擋住條路，擋住啲棺木過，跟住係阿女女咧就即刻拉翻開嗰啲花牌咯，唔係就會嗰啲棺木就會車過嗰啲花牌，我哋嗰啲名喺晒上邊咯，我就好擔心呢樣嘢咯。嗰啲教會啲人就話又佢哋唔信邪咯，教會嗰啲人就唔緊要，人哋嘅做法係人哋嘅事，我先幫咗你先啦。其他佢哋嗰啲就我哋理唔到咁多噶啦，係啦。我哋淨係理咗你個女同你嘅老公先啦，好冇？嚟聽住。因為其他人唔信唔緊要噶，最緊要係你嘅世界嚟噶嘛，你嘅生活嚟噶嘛，係所有嘢令到你覺得更加好先係有用噶嘛。咁咧，我覺得首先咧就係阿先生，無論佢信唔信都好，都一定要去做。因為咧有啲嘢咧佢自己睇唔到，或者科學解釋唔到，但係事實上發生咗喺佢身上。好似啱先阿司徒講嘅，用各種嘅葉啦去沖涼啦。咁啊，我個人係好建議咧兩樣嘢嘅。第一個咧喺屋企嘅門口咧，如果能夠貼門神咧係非常之能夠遮擋住外界嘅呢啲陰靈嘅力量對你嘅影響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真係粗鹽。一定有用噶，因為冷火盆嘅呢個咧就應該係即日做嘅，係啦，過咗就唔得噶啦，係啦，咁啊粗鹽啊沖下身啊，咁或者粗鹽水沖下身啊，你同佢講對佢好啦，叫佢試下啦，係啊，呢樣嘢嘅話，只能夠係你去勸佢啦，好硬頸啊！唔知佢個八字真係好硬頸，八字好硬頸啊！係啊，硬頸唔緊要噶，你同佢講呢樣嘢咧係對佢有好處嘅，或者係對佢有好處。但唔知點解佢唔聽我話噶，佢我叫佢做佢唔聽噶，我講嘢俾你聽 ，OK？ 簡單啲嚟講，你老公幾多歲啊？65啊，65啊。佢屬牛啊。總言之都有個歲數啦，有冇甩頭髮啦？咁啊，又好似冇乜喎，唔係甩得好犀利喎。咁都有甩啦。簡單啲嚟講，嗱都唔怕啦，新城嘅聽眾都唔係一定個個都，我成日教啲甩頭髮嘅人咧，OK？咁你知唔知咧？你揾粗鹽去洗頭咧，你可以防止你甩頭髮噶。你咪同你老公講咯。
喂，開始有啲甩頭髮喎，攞啲粗鹽去散下個頭啦。嗱，簡單啲嚟講，因為點解我要對我自己講嘅嘢負責任嘅，因為我要對港管局話正在錄音，港管局負責任。OK， 好啦，簡單啲嚟講 ，OK， 好啦。OK， 聽住，佢即刻錄音啊！我聽到，我知，我就咁入啊！你知唔知夜晚㗎啦？因為點解咧？好緊張即刻。我哋個頭咧係有細菌嘅。咁咧，我哋個頭咧，即係點解咧？耐唔耐揾粗鹽咧去洗下個頭髮咧？你可以殺菌，咁亦都可以令到你頭咧嘅菌咧冇咁多，咁佢哋唔會食你嗰啲嘅毛囊。OK， 咁呢一個嗱，佢攞得粗鹽洗頭，佢自然啲水淋落嚟就會全部過晒個身啦。係咪啊？盡到你好啊！你叫佢咁做咪得咯？你信唔信扯你都要做噶啦，喂！你頭髮會甩噶嘛，大佬。啱嘅，其實就係換咗個方式去講俾佢聽，係啊，係我頭先係啊，你話梁師傅叫你啊，你開始甩頭髮啦，攞啲粗鹽去洗一個頭啦，咁樣係咪啊？係。咁你如果再擔心一啲嘅咧，就係呢啲都已經冇宗教嘅嘢啦，純粹係健康啊，大佬。用你自己可以去做㗎，即係到時啊清明啊或者中元節啊，你都可以燒多啲嘢啦。我覺得你代佢去做啦，係啊。咁我覺得係好多十方嘅眾生見到，可能有啲嘢需要你幫忙嘅，咁你當係施啦，施俾受敬係好㗎，係啊。嗱，仲有一樣嘢，你係佢老婆嚟㗎嘛？我成日鬧阿黎你㗎，你係人哋個老婆嚟㗎，你有啲嘢要做嘅，大佬唔係淨係叫你上床瞓覺咁簡單㗎咋。係啊，食咯瞓咯，做啲咩要做啊？嗱，既然你哋係兩夫妻，係咪？係。咁啊，阿太太，你嘅奶奶走咗，佢係奶奶嚟㗎嘛？係咪？係咪啊？你老公唔做啫。你可以幫你老公做噶嘛？你明唔明啊？你去買啲嘢燒俾佢，買啲金銀衣紙，係裝住香嗰時就同奶奶講，你知佢咩名噶嘛？係咪啊？阿奶奶，我係邊個啊？嗱，你啊原本要上路噶啦，咁我見到好似咧，你又喺個靈堂度，跟住同埋火葬場嗰時又推我哋啲花牌，你係咪有嘢我哋做得唔好唔滿意？唔緊要。唔滿意，我係你新抱，我幫你做翻晒，我幫你做，我幫你做，你喺個夢裏邊話俾我聽得噶啦，我幫你做翻晒，佢條氣就順，你哋冇人理佢，你明唔明啊？咁你係佢老婆，你幫佢做啦，大佬，做咗呢個先啦，好唔好啊？請問你咧嗰個門神咧使唔使開光或者去邊度買嘅？紙紮鋪買就得？唔使㗎，紙紮鋪買得貼住就 OK 㗎，相信我啦。紙紮鋪買就得。另外燒嘢嗰度去邊度燒啊？請問如果買嗰啲嘢，個廟都 OK 㗎。個廟都 OK。每一間廟都得㗎啦，係啦。使唔使寫埋地址俾你？我多你一樣嘢啊！阿女女嗰度咧，可唔可以幫我有冇辦法封咗佢隻耳朵同眼睛啊？唔緊要㗎，呢啲大少少就冇事㗎啦。因為係啊，你做啲嘢做夠咧，跟住就唔緊要嘅。即係有時候咧，屋企發生呢啲事嘅時候，敏感體質嘅人佢會容易會見到或者聽到嘅。咁咧，你將啲嘢做晒啦，跟住等到佢嗱，我個人就認為啦，人低頻嘅時候先會咁嘅啫嚇。咁啊，第一個佢大嗰啲啦，第二個咧就係可以其實曬多啲太陽就真係見唔到嘅。晒得太陽真係見到。明唔明啊？做咗先，做咗呢啲先。你記唔記得？你記唔記得？你嫁得俾你老公，你有啲嘢就要幫佢做，係真係嘅，係啦。呢啲係叫夫妻。你要記住一樣嘢，佢有幾激氣都好，係你自己揀。阿囡囡咧，粗鹽沖涼曬下太陽，好快見唔到啦，放心啦。係啊，好，咁我同你傾咗啦先啦，知唔知啊？唔使擔心，唔該曬，thank you，係啊，快啲，係唔好客氣啊。好，拜拜。我最中意你個個都係咧開心咁樣去走啊！我擺明唔抵得噶啦，而家，因為咧阿思豪話好中意咧，我哋 operator 浪問呢個問題，因為佢就問一個問題係點解係粗鹽咁樣，成個轉彎。我好想講一樣嘢。點啫？
阿朗個樣唔似咁蠢嘅。你自己問啦，唔好屈佢啦。快啲答佢，我呢啲我直頭唔想答嘅問題。嗱，好簡單嘅啫，我哋應該知道咧，粗鹽咧係源於大自然嘅一個能量啦。大自然嘅鹽咧係好有呢個殺菌嘅。科學嚟講，嗱，粗鹽大家知啦，要殺菌一定用佢嘅。咁點解佢可以殺菌咧？因為海水。海水係包羅天地嘅。咁我哋要知道啦，海水咁大嘅水咧，當佢曬乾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嘅鹽，咁啦，佢好少㗎咋。係啊，佢代表咗咩咧？叫做收斂，即係將我哋所有唔好嘅氣咧收入喺呢個鹽裏邊。咁我哋經過好多嘅地方啦，咁可能會掌握咗唔同嘅氣啦，佢氣係外散嘅，咁散喺我身上，可能就會遇到啲唔好啦、陰邪啦。當粗鹽一出嚟嘅時候咧，就將氣聚咗喺裏邊啦。所以我哋見到啲陰邪嘅嘢咧，佢係好驚粗鹽噶，因為佢去到嗰度咧，佢就收攝咗，佢冇辦法去擴散。即係我哋話陰啊、靈啊，都係一種散出嚟嘅氣。係啊，你知唔知點解咧？嗱，海水係收盡日月精華，即係正所謂即係咧日月水、陰陽水。我試下個禮拜咧，我翻嚟咧揦扎出現，塞喺你前面咧，你就咩知道成個喐啊！你就啱啱講下有個氣喺度啦。阿朗係唔會問呢啲問題嘅，你唔好屈佢啦。好啦，我問得好啦，而家係咪先？唔係嗱，應該咁樣講啦。無論任何人啦，去完一啲嘅，即係譬如一啲比較我哋覺得啦污穢之氣嘅地方啦，例如係殯儀館啊、醫院啊，所有啲嘢咧，都應該係攬下火盆啊，又或者揾啲粗鹽啊、艾草啊，或者一啲碌柚葉啊、黃皮葉啊、柏葉啊，沖下個涼。係，你咪當做個 SPA 咯，係咪啊？好，記住我哋今日所教啊嚇，其實係師學同埋即係嘢風水大師兄所教嘅。好，時間去到差唔多，唔該晒，下星期再見，拜拜。